好，大家好啊！咁啊，Dixon 啊，咁啊，今日咧为大家嚟分享咧，就系好多嘅 DSE 考生咧都喺度呻啊！唉，其实落到去 essay 究竟点样去写嘅咧？咁其实上一讲入边咧都同大家去分享咗咧，去准备一条 essay 究竟点样写嘅。但系当中入边呢一个嘅讲解入边咧，都希望让大家能够掌握到咧，过去嗰10年 DSE 拜考入边出过嘅题目，而当中入边究竟去遍布咗喺边一啲嘅课题入边咧？咁样样，同埋落到去好多同学都有个疑问嘅，个疑问就系、是，喂，其实佢都想学好个拜我嘅，但系个问题系点解成日都会有条 essay 咧去难为佢咧？因为其实好多嘅考生入边都唔明白点解，例如 FreeCamp 拜咁样样拜我啊，特别咧佢要考呢一个 essay 咧，咁啊，今日为大家去拆解。咁其實好多同學都會問嘅，咁其實喺理科嘅範疇入邊，例如 FreeCamp 拜入邊，啊點解拜我先至會突然間考條咁長嘅 essay，仲要係11分嘅咧咁樣樣？咁落到去第二樣嘢，佢就會諗啊，其實喂，真係對於一般 DSE 嘅考生嚟講非常之難嘅。咁首先第一樣嘢，佢做份卷已經唔夠時間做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是、我都睇唔明條題目問乜。咁第三樣嘢，喺唔夠時間做嘅情況之下，又唔知去問乜嘅情況之下，唯獨是真係唔知去答乜嘅情況之下咧，將自己温過嘅嘢咧就寫晒落去。咁落到去通常咧，將自己温過嘅嘢寫晒落去條 essay 度個咧，自我感覺好良好啊！你會覺得啊，我識做條 essay 啊，應該照到老高分啊。但係永遠嘅考試測驗入邊咧，大家都會遇到同樣嘅問題嘅，就係點解條 essay 咁低分嘅咧？同意嘅話咧，就俾個一字我啊！咁首先第一樣嘢一定要拆解嗰個 essay 嗰個學習嘅思維嘅，咁呢一樣嘢好重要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拜柯真係一科認知啊，同埋着重呢一個表達嘅學科嚟嘅。咁即係簡單嚟講咧，如果你讀拜柯，你想讀得好嘅話咧，其實你個表達能力咧都要清晰嘅，真係要清晰嘅，即係盡量表達到啦，咁樣樣盡你嘅能力啦。OK，好啦，但係個問題點解唯獨是拜柯會考 essay 咧？咁樣其實考 essay 係一個考核嘅形式，去考核下究竟你對嗰個嘅 concept 嗰個嘅理解同埋了解嘅。所以當中入邊，如果你追溯翻條歷史嘅話咧，我只可以咁樣同你講一樣嘢咧。以前會考年代咧就唔興 essay 嘅，OK。但係 A level 年代咧，其實咧就分開咗兩份 paper 喺 paper two 入邊咧，第四至第六題啦，咁落到去又會拆開啲細題啦，咁落到去四至六入邊揀兩題出嚟再答啦，咁落到去第七、第八條。咧喺條20分嘅 essay，咁第七條同第八條時間做一條，OK，20分嘅。咁啊，我仲記得我當年咧，我做呢一個嘅 essay 嗰時候咧，我都覺得好痛苦嘅。我完全明白大家感受嘅。嘅個原因就係因為以前嗰個年代入邊，如果考會考嘅話咧，分開 paper one 同 paper two 啦。paper one 就係 long quiz，paper two 咧就係 MC，咁有60條 MC 嘅。OK，咁過咗會考之後，跟住到 A level，咁亦都好多考生咧由會考去到 A level 嗰時候咧，都好大挑戰嘅，同埋個落差好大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咧個題型。係會有一啲唔同咗，尤其是可能係 paper two，你有一條題目有好多分，咁跟住你要寫好多嘢，跟住又會涉及到一啲嘅數據分析題啦，例如喺呢個 paper one 入邊咧，其實會多咗呢一啲嘅數據分析題啦，又有閱讀理解啦咁樣樣，所以其實咧由會考年代去到 A level 年代咧，其實對於學生個挑戰都好好睇。但係經歷咗呢兩場嘅公開考試之後，跟住去到 DSE 就你見到好明顯又係 combine 咗2小時30分鐘啦。咁當中入邊1至10條咧就係一啲嘅 question 啦，有一啲係 short quiz 啦，有啲係 long quiz 啦。咁我簡單嚟講就係 long quiz 啦。咁第11條咧就通常咧就係一個嘅 essay 嚟嘅。OK，咁2003年咧就係2013年咧就其實咧就得10條題目嘅啫，曾經試過10條題目嘅啫。所以咧，我諗平均都係 DSE 考試入邊咧都係有11條題目㗎啦。OK，咁啊大家準備定嗰個嘅時間安排啦。咁當中入邊嗰個歷史嘅理解就係咁，同埋落到去考核呢一個 essay 個原因，記住一樣嘢，其實係為咗考你嘅理解。所以你嘅理解對於你去考試嚟講係非常重要嘅，咁呢一個思維模式一定要掌握到。
好啦，咁如果你掌握到呢個嘅思維嘅話咧，咁究竟用抱著咩心態去處理咧？咁樣，咁阿 Sir 咧今日咧就自己開咗個 pain list 啦。咁你去翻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 入邊，你就會見到咧 DSE by all essay 嘅。咁啊，你見到呢度有十段影片啦。咁啊，分別咧就將2012啦，至到去呢個2021年啦，所有 essay 嘅講解咧，其實就已經擺曬上網。咁啊，如果大家想準備 essay 嗰時候，你就可以咧去 click 入去留意一下的神究竟做呢個 essay 嗰時候究竟嗰個諗法係點樣。不過如果你問翻我一樣嘢嘅話咧，其實由會考年代去到 A level 年代啊，其實落到點解 A level 嘅考生又識寫 essay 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你記住一樣嘢，人係一個習慣嘅動物嚟嘅。是一個習慣的動物嚟嘅，即係簡單嚟講，其實我哋要知道原來個 A level 入邊好著重於寫個 essay 嘅話咧，咁我哋咧就會不斷咁樣温翻啲 essay 嘅題目，所以其實咧多睇嘅話咧，當係深入咁温習。咁咩叫深入去温習呢？個意思就係其實每一條嘅 essay 入邊。佢你話會唔會再翻炒咧 ？essay 我相信 DSE 考試就唔會翻炒嘅，但係有機會佢個 concept 咧會喺 MC 同埋 long quiz 入邊會再問嘅嘛。所以其實咧一條 essay 我抱著咩心態去温習咧去學習咧，個意思就係睇一條 essay 入邊究竟有啲咩 point 可以幫助我去考好我未來嘅 MC 同 long quiz。所以我當温書咁温。所以你見到點解無端端我會建立一個 pain list 出嚟俾大家咧？因為能夠有效地温曬咁多年嘅 concept。咁第二樣嘢就係、是、當你去温 essay 嗰時候咧，其實你就會見到一樣嘢啊。通常考核嗰啲嘅 concept 通常係一啲 big concept 嚟嘅，同埋咧佢哋都會涉及到一樣嘢。其實近年來由2019年開始咧，就開始問一啲跨課題嘅內容啊，因為你都會見到呢個咁嘅情況出現，所以大家咧其實你都要 prepare 定究竟你未來嘅考試當温習嘅形式去温 essay， 你會好啲嘅。咁通常咧 essay 入邊個出發喺 DSE 嘅範疇入邊，佢會點咧？佢通常會有兩種嘅形式嘅，第一種咧就係叫比較啦，咁第二樣嘅咧就係應用嘅理解嘅，例如有啲咩可以比較啊咁樣，例如性質啊、結構啊、功能啊、過程啊、重要性都可以大家動物同植物互相比較啦，又或者如果成日你都見到啲 essay 去問係問咩咧？討論啊。OK， 呢個字真係害死人，因為首先第一樣嘢叫你去討論乜乜乜咧，其實你唔知由邊個方向開始寫。OK， 又或者通常咧就叫你去應用嘅層面啊，究竟咁樣樣有啲咩優勢咧咁樣，所以咧。我哋分析翻嗰十年入邊，睇下究竟有啲咩題型，你就知道咧。其實你準備 essay 嗰時咧，究竟你要點樣去準備啦？好啦，咁啊解釋翻同學嘅問題先。咁第一樣嘢就係佢覺得難嘅原因就係唔夠時間做。咁其實咧過去嘅影片入邊都分享過，其實落到唔夠時間做嘅原因㗎啦。OK， 咁大家咧就可以睇翻嗰個資訊卡 ，OK 右上角嗰個嘅位置咧，我就會擺翻呢段影片去講講究竟你點樣去準備寫一條好嘅 essay。OK， 你準備未咧咁樣？咁啊當中入邊其實都講咗俾你聽，其實落到係真係建議大家一樣嘢就係、是。先做 MC 後做 long quiz， 去到最後先至寫 essay 嘅 ，OK， 咁落到去嗰個嘅時間安排咧就係咁樣樣。而當中入邊呢一度咧就俾啲 tips 大家啦。咁啊當中入邊咧，大家有時候咧就係要 check 卷噶嘛 ，OK。咁啊通常 check 卷嗰時候咧，我自己咧就會揭，咁啊揭到去條 essay 度，究竟睇下條 essay 究竟自己有冇貼中啦，又或者自己識唔識寫嘅。咁啊當中入邊咁啊 check 完份卷冚埋，跟住就考生。現在可以開始作答嗰時候咁點咧？我由 MC 開始做到去 long quiz 嘅情況之下，咪不斷諗下條 essay 究竟有啲咩 point 可以幫助我，當我寫 essay 嗰時候可以寫咯。所以當中入邊其實當你打開條 essay 嗰時候，唔係去到後期打開先至諗嘅。其實落到去係當你去 check 卷嗰時候，當你開始嗰份DSE 把嗰份卷做緊嗰時候，不斷做不斷咁諗嘅。咁啊，自己嗰個諗法就係咁樣樣。OK。好啦，咁第二個難點咧就係話，其實真係唔明佢問乜。咁事實上我真係想講俾你聽，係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你睇翻過去嘅 data 入邊話俾你聽咧，其實有33%、21%、40%、49%、36%、33%、15% 同33% 咧，喺啲 essay 嘅題目入邊，喺2014年打後到2021年咧，你都會見到嗰個層面都有大約三分一啊。
四成嘅同學啊都係零分，佢哋一係就冇做啦，一係就有寫嘢，但係一分都攞唔到啦。好啦，跟住去到後期攞一分啦，再睇埋一分嘅話咧，你都會見到個數字都好驚人。驚人在於就係咩咧？超過我諗係半成嘅同學，由2017年打後咧，因為之前我嗰啲 data 唔係太多啊 ，OK， 咁我攞嗰五年去睇咧，其實超過大約都成五成、六成嘅同學零分至一分咯。OK， 咁零分至一分又點樣去解釋呢個現象咧？咁樣，咁首先第一樣嘢真係唔係問乜啊嘛。講真，有時候做翻近年嘅卷入邊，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就係、是，真係唔知道去問乜。講真嘅，你真係會嘆一嘆氣嘅，即係你俾咗咁多時間去温，即係問心嗰句，真係唔明條題目問乜。你唔明去問乜嘅話咧，自自然你唔識答乜。所以咧，當中第一樣嘢咧，睇翻依十年入邊啊，第一樣嘢睇到啲咩咧？睇到個題型啊。OK， 咁啊，當中入邊嗰個題型入邊咧，其實咧都嘗試去睇翻中文卷同英文卷啦。咁不約而同咧，其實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就係咩咧？好多時問題個問法嚟喺中文卷又好，英文卷又好咧，佢都係 discuss 嘅。OK， 討論。OK， 討論咗好多年，討論咗幾年咧？一、二、三、四、五、六、七，十年入邊討論咗七年，討論咗七年嘅情況之下，其實落到去考生嗰個表現都未如理想，所以其實希望藉著依十年嘅經驗啦，去讓大家去改善翻你嗰個寫 essay 嗰個表現嘅話咧，其實就要咁樣去諗。咁首先第一樣嘢從個思維模式去諗，第二樣嘢從個態度去諗，第三樣嘢就係、是、從個題型上，你會見到咦討論嘅成分居多嘅話，咁我哋就要集中去諗一諗討論嘅問題究竟點樣答。咁第二樣嘢就係咩咧？喂，除咗討論之外，其實仲有第二種問法噶嘛？例如啲咩咧？例如你見到例如解釋啦、描述啦、解釋、描述啦、比較啦 ，OK， 描述啦、比較啦、解釋啦。指出啦，咁呢啲咧，其實咧，你會喺呢一個嘅 1B 嘅 long quiz 入邊咧，其實都見到呢種文法嘅。所以今日入邊嘅分享入邊咧，主要我想同大家去集中去講討論嘅題目究竟點樣做，同埋咧個 DSE 考試入邊咧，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嘅。嗰樣嘢就係咩咧？就係、是、通常十一分嘅 essay 入邊，其實過去嘅講解入邊都講過，其實你要將嗰條問題拆做細題去回答嘅。咁拆做細題去回答嘅話咧，通常咧一條題目係易，一條題目係難嘅，一條題目係有得掹，一條題目冇得掹嘅。咁你抱著呢個心態嘅話，即係簡單嚟講，有啲嘅題目係有得掹。咁你記住一樣嘢，攞 level 5嘅同學十一分入邊，其實落到最少攞到個分數大約係五分到嘅啫嘛。攞 level 4嘅同學最少個分數攞三至四分，當然唔係靠條 essay， 但係個問題係，如果條 essay 落到去你高分嘅話，相對嚟講，可能你 paper 1B 嘅 long quiz 你失咗少少手嘅話，咁你嗰條 essay 能夠拉翻少少分數上去啦，或者拉翻啲個 MC 你俾表現未如理想嘅，你都可以拉翻上去。所以中觀而言，你睇翻落去呢條 essay 嘅準備究竟係點樣去處理，同埋我哋一定要解決嗰個問題。嗰個問題就係點解好多學生係攞個表達全意分入邊攞零分同一分？我哋一定要解決呢個問題。好啦，咁我哋睇睇個 question word 啦。嗰個 question word 入邊咧嘅中觀而言咧，就攞咗好多呢一啲東西出嚟幫大家手。咁頭先講咗俾你聽啦，討論 discuss 係非常重要。咁其實有其他 question word 嘅，例如 compare 啊、explain 啊、stage 啊、describe 啊、discuss how 啊，咁呢啲嘅題型過去入邊都有問過嘅 ，OK。不過最頂癮嘅地方咧，我諗都係2021年啦 ，OK。咁啊，討論同埋論述有啲咩嘢分別咧？咁樣咁咧，呢度講解少少先。例如我攞2021年嘅題目作為一個例子啦。咁啊，通常一條題目啊拆開兩題噶嘛。咁落到去乜嘢叫討論？咩叫論述咧？嗱，你睇清楚。如果你係討論嘅話咧，咁其實就係多個層面嘅。咁其實多個層面即係咩意思咧？往後入邊你都會見到個答案入邊其實係涉獵到多於一課嘅，即係例如當你去答呢條問題嗰時候，你都會見到一樣嘢，你會答呢一個嘅細胞分裂啦，你會答呢一個
的突變，當中入面的解釋。所以你都會見到一件事，就是討論的東西呢通常呢會涉獵到呢多個層面去答的。例如用一個課題的話，就是細胞分裂的課啦，同源染色體、配子、隨機受精、落到去基因的課啦，又或者突變的課第這個27課啦。 OK， 當中入面其實就涉獵到很多不同課題的，但是落到去什麼叫做論述呢，是這樣的。論述呢，如果用英文的同學討論呢就叫做 discuss 啦。那什麼叫做 discuss how 呢？如果用英文的同學你又要留意了。okay? 論述的意思呢通常呢後面呢就有一句 statement 給你的，即是其實呢已經跨死了你在一個範圍上，一定是要針對那個變異如何有助、個種群應付那個環境嘛。OK， 同埋個環境隨著時間變遷嘛，所以其實係已經限制咗你去答嘅。所以當中入面成日都話有啲同學其實喂我唔知要點答，講真啦，其實落到去用到嘅一啲嘅字詞咧，其實大家就真係要著重於去處理咯。咁否則嘅話咧，其實咧成日都話唔知答乜，因為你唔知道問乜啊嘛。OK， 所以第一樣嘢就係、其實睇完十年嘅 essay 入面最難嘅題目應該都係討論嘅。但係如果你話去比較啊、描述啊，咁落到去解釋啊，咁解釋咁啊，跟住落到去又簡述喎。簡述同描述有咩分別呢？其實我真係當描述咁答就算啦。唔好有你見過有一條題目問簡述嘅，咁點簡述法 ？OK，essay 嘅話其實簡述唔到幾多嘢嘅，我嘅提翻你，咁啊指出啊呢啲比較簡單啲嘅題目，所以當中入邊都係想話俾聽樣嘢，一二一難嘅題目啦，例如邊條係二咧？上面嗰條係二咯，我相信，但係一難嘅話就係下邊呢啲咯，咁啊落到去其實呢啲 point， 例如佢問到嗰個嘅生態位啊，咁啊當中入邊嗰個嘅物種變異情況啊，嗰、那個優勢嗰、那個狀態，咁其實過去 past paper 都有問過嘅，但係個問題相對嚟講比較難啲。但係你話個一個種群入邊發生個變異咧，其實有得問，所以一二一難嘅概念就係咁樣樣而嚟㗎啦。咁啊，當中入邊嗰個 essay 究竟點樣去作答咧？咁樣過去入邊都 achieve tips 入邊第十八講入邊都分享過呢條題目嘅。咁啊，當中入邊真係唔明白答啲乜，咁落到去其實就要學咯。所以其實頭先都講咗俾聽一樣嘢，就係、其實如果你睇翻呢條題目嘅話咧 ，discuss 討論啊嘛。見到其實題目都俾咗方向你嘅，就係、營養模式啊、支持與運動啊，同埋呢一個運輸嘅系統入面去作答啊。咁啊，當中入面我仲記得一樣嘢，如果支持與運動嘅話咧，就係、要答嗰、那個嘅呢一個初級生長同埋次級生長。咁啊，嗰、那個 primary and secondary growth 咧，其實落到好多考生其實讀嗰時候都忽略咗嘅。OK， 所以當中入面其實頭先都講咗啦，其實嗰個嘅思維上同埋個態度上，其實落到深入去了解一下每一個課題有啲乜嘢細節嘅位置去補足翻咯。所以呢條題目有興趣嘅話咧，大家都可以去嗰個資訊卡入面咧睇翻相關嘅概念噶。咁我哋就逐條 essay 去睇睇啦。咁去到2012年咧，其實比較簡單啲嘅。咁啊，當中入邊咧就係比較啦，同埋指出嘅。咁啊，當中入邊你睇翻嗰個嘅同學仔嗰個表現咧，其實都係一啲嘅好 standard 嘅比較題目，同埋指出嗰個重要性。咁其實就見到嗰個嘅同學嘅表現就其實。即係佢作為第一屆嘅 DSE 考試啦，咁啊當中入邊佢呢條 essay 入邊咧，都係會考年代入邊其實好多同學仔都搞唔清楚嘅概念。A level 入邊其實好難要求到啲同學寫咩同源染色體啊、姊妹染色單體啊，咁啊當中呢啲嘅概念。咁你當中入邊你都會見到2021年咧，其實有一條嘅問題就問你染色單體同埋染色體嘅分別啦。咁啊當中入邊都好多考生唔識啦，所以其實你就會見到一樣嘢，當温書咁深入去温習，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呢一個就係2012年嘅分享啦。咁亦都可以睇翻個資訊卡㗎。
咁跟住去到2013年啦，咁2013年咧，其實主要咧就係描述同埋解釋嘅。咁當中入邊咧就係去温翻嗰個嘅蛋白質嘅唔同構造啦，同埋佢功能上究竟兩者之間有啲咩關係嘅。咁呢條題目其實真係當温書咁温啦。其實落到去你就會見到一樣嘢，其實佢有一條題目係易嘅，但係有一條題目係難嘅。咁邊條題目係易，邊條題目係難咧？其實都好難分到邊條題目易，邊條題目難。個原因就係、是。因為蛋白質又是個考生的理解呢又不是理解得很好的，尤其是落到可能氨基酸聚裂啊、碱基聚裂啊，跟住就氨基酸形成多肽啊，跟住翘成嗰个构象啊，咁落到又要睇碱基聚裂，其实一般考生都几难写到呢啲概念嘅。所以第一样嘢都冇话易同难，但係我叫做有得温咯、啊。呢、这個係得温，咁啊當中難嗰個課題就係點咧？難嗰個課題就好明顯一樣嘢咧，就係涉及到好多唔同嘅課題，例如涉及到酶嘅課題啦，涉及到身體防衞嗰課啦，涉及到呢一個嘅血紅蛋白即係循環系統嗰課啦，又涉及到嗰個嘅樹突嘅受體嗰、那個嘅 receptor， 即係嗰個嘅神經傳遞物質 ，OK 嗰個嘅。特足入邊嗰啲嘅受體嘅情況啦，咁又涉及到唔同嘅課題，所以咧我只可以咁講一樣嘢。其實頭先講過嘅一啲嘅 big concept 就係咩咧？好明顯咧，其實出題嗰個形式咧，主要都係會出一啲考生比較弱嘅地方嘅 concept 啦，即係唔願意去付出嘅 concept 啦，唔願意學習嘅 concept 啦。咁跟住落到去，通常係一啲大嘅概念，唔會問得好細嘅。好啦，跟住咧就去到2014年啦。2014年咧就攞翻一啲嘅社會嘅試題出嚟講啦，就係講呢一個嘅食肉減肥法，叫你討論嗰個效能。咁啊，討論嗰個效能又話咧，又要分開根據翻題目嗰個要求作答啊嘛。OK， 咁啊，當中入邊分開咗兩 part， 咁你又會見到一樣嘢，又係好實際地去問一問你嗰個嘅討論嗰個嘅生活上嗰個嘅理解嗰個情況，咁啊當中入邊其實都係問你消耗量同攝取量嘅問題啊，咁落到去齋食肉嘅話有啲咩健康問題啊，咁落到去其實都係一啲你有得温嘅一啲嘅東西嚟。不過當中入邊嗰個層次上咧，你就係要利用到你學過嘅生物學嘅知識去解釋呢一件事。佢嗰個嘅優勢啦，又或者唔好處啊咁樣，所以其實咧作答嗰個要求係高，但你會見到睇完我 marking 之後，其實好多個 point 咧，你都見到來來去都係嗰啲 point 嘅。啊，咁咧跟住咧就到2015年啦，咁又係討論咧，要去比較同埋講翻個關係出嚟啦，就係嗰個血流啦，同埋血管結構嘅關係。所以咧，通常就係第一 part 就係咩咧？有得温嘅呢條題目，咁啊當中入邊例如前半 part 啦，咁落到去肌肉壁厚啊、彈性組織啊、有反膜冇反膜啊、管腔管壁大與細啊、動物同植物嘅比較啊，跟住後邊嗰個嘅功能性嘅嘢都係有得温。但係當中入邊都係可以話俾你聽樣嘢，2015年問過條 essay， 2021年嘅 long quest 入邊有問過嗰個總環切面面積同埋個血流嘅關係咯。所以中觀而言，當温書咁温，其實你會攞到好多嘅 point 分。而當中入邊，如果你有聽 Dixon 嘅講解嘅話咧，其實咧都係幫大家去温翻一啲叫做 big concept 嘅嘢。咁啊，希望能夠咧喺最短時間入邊咧，能夠温多啲呢啲嘅概念啦。咁啊，去到2016年啦，咁啊，2016年入邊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嘅植物嘅葉啦，同埋呢一個嘅人嘅肺嘅構造同埋功能上嘅比較個效能。咁啊，當中入邊其實首先第一樣嘢要結構同埋功能啦，同埋比較嗰個嘅效能嗰、那個嘅優勢。頭先你都見到我寫一樣嘢就係、是，其實你要搞翻清楚通常問你比較嘅題目啦，又或者通常叫你討論或者去討論嗰個優勢嘅情況之下，比較完跟住落到去攞嗰個效能上，咁啊人類上梗係好啲啦 ，OK， 因為個原因就係主動啊，同埋落到去嗰個嘅結構上同埋功能上結構上啊個情況啊咁樣，所以當中入邊咧你都會見到出題嘅形式咧，同埋呢一啲嘅題目都好 standard 嘅，你見到即係一定係會幫到你 long quest 入邊答題目嘅，所以呢啲題目大家就可以真係温當温書咁睇。好啦，跟住咧就去到2017年啦，因為成條題目真係好長啊 ，OK， 所以分開咗兩 part。
咁啊一二一難啦，咁啊第一條題目就係描述組織嘅形成喎，咁呢條咪就係二嘅題目咯。咁落到去推淋巴究竟幫唔幫你減肥，就係一啲意義性嘅嘢，生活上一啲嘅議題。咁啊呢條題目比較難啲啦，咁啊當中入邊，如果你有聽我講解嘅話，呢一度都唔多講啦。咁啊當中入邊其實你都會見到一樣嘢，當我的神講解嗰時候，都係幫大家去温書嗰個流體症啊個問題啦。咁啊當中入邊推淋巴幫你去留意翻，例如嗰啲淋巴管嘅位置啊，同埋落到去推淋巴，其實係咪真係減到肥？其實減肥喺嗰個嘅四號減肥法入邊都提咗大家一樣嘢，係要搭能量消耗大過攝取嗰個情況，係搭能量嘅消耗嗰個情況去處理。所以呢啲嘅答題技巧亦都係幫到大家去 long track 去處理嘅。咁啊，去到2018年啦，咁2018年咧就用咗大約三四行咯，我都唔好記得。咁啊，當中入邊講話，其實我哋而家吸入嘅二氧化碳咧，係源於數百萬年前嘅恐龍嘅。OK， 咁啊落到去真係，得啖笑。我真係咁講，得啖笑啦。咁啊，當中入邊其實講咁多都係想講咩咧？都係叫你去描述究竟嗰個碳物質點樣去進入去你個身體度，跟住呼翻啲二氧化碳出嚟嘅啫。咁成件事就係咁樣嘢。OK， 但係當中入邊叫你描述入邊，當中入邊經過啲咩地方，發生啲咩事啊嘛。OK， 咁落到去就好明顯一樣嘢，就係要靠嗰個嘅化石啦、燃燒啦，跟住落到去。光合作用啦 ，OK， 咁啊，腐敗作用啦，化石燃燒啦，光合作用啦，消費植物啦，跟住消費者沿住食物鏈啦，跟住攝食啦，跟住消化同吸收啦，跟住落到細胞進行呼吸作用啦，喺個細胞入邊嗰個層面。咁呢啲題目成日都會問嘅，你會見到過之後咧就問魚菜共生嗰條題目。咁魚菜共生嗰條題目入邊咧就問你氮點樣由植物嘅根上去個莖，跟住去到塊葉度嘛。咁啊，當中入邊其實落到去個概念上都係咁嘅啫。所以如果你温書嗰時候咧，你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諗。例如，你身體入邊你嘅腦細胞入邊點樣能夠釋放嗰個 ATP 出嚟 ？OK， 腦細胞。點樣去釋放嗰個 ATP 出嚟？咁落到去其實都係靠攝食啦。OK， 靠攝食之後，跟住就消化，跟住就吸收，跟住就同化啦，跟住就進入去個細胞度進行呼吸作用啊嘛。咁啊，落到去繼續 up 嘅話，喺個細胞入邊嗰個層面入邊嗰個嘅線粒體啦，跟住就經過嗰啲咩氧化磷酸化作用啊，點點點啊，卡里卡拉啊，咩 MADH 啊，嗰扎東西啊，咁啊落到去咪產生 ATP 出嚟咯。咁啊，即係簡單嚟講，你見到我答呢個問題嗰時候，你都見到我都會有啲 flow chart 出嚟嘅。所以其實成件事就係問緊呢樣嘢咯。OK， 咁啊落到去你話將個技術轉移嘅話，碳循環係咁，氮循環都係咁。咁喺動物嘅範疇係咁，植物嘅範疇都係咁啫嘛。所以其實成件事唔係新事物嚟嘅，大家俾心機，你就會見到嗰個出路噶啦。好啦，跟住去到2019年啦，咁呢條題目咧又真係得啖笑嘅，即係落到去用咗大約四至五行。其實最難頂嘅地方就係咩咧？最難頂嘅地方咧就係、是。呢啲嘅題目咧，你要睇好多資訊，跟住你去討論。你要睇好多資訊，你要去討論。咁啊，當中入邊真係有興趣嘅同學睇翻個資訊卡入邊 ，click 翻條 link 去睇睇當中入邊發生啲咩事。咁啊，想討論嘅就係嗰個嘅育種嘅方法同患上呢個遺傳病究竟有啲咩關係啦。咁啊，其實當中入邊都係每一個 concept 咧，其實你喺課本同錄書入邊咧都有見過曬，但係當中入邊去處理呢一啲生活上嘅議題咧，同埋一啲優勢咧，其實落到去大家同學咧就非常之弱嘅，所以其實只有唯獨是得一樣嘢，睇多啲，咁你先能夠掌握到嗰個嘅要點嘅。所以阿 Sir Dixon 都同你講咗，人類係習慣嘅生物，係因為我哋都知道 A level 係咁問嘅話，其實温書嘅形式咪 one essay 咯。好啦，跟住去到2020年啦，那個嘅程度開始緩和翻啦，咁啊問翻啲叫做正常啲嘅嘢啦，不過都唔係太正常嘅。當中入邊有個 big concept， 大家亦都温書嗰時候咧，亦都可以攞去留意翻嘅。
就是咧嗰個嘅組織嘅層次個思維框架，即係個細胞組織器官系統咧。咁其實當中入邊咧，當你去温書嗰時候，其實你都可以問一個問題：，哇！喺嗰個系統入邊有邊啲係器官啊？有邊啲係組織啊？有邊啲係細胞咁諗嘢？咁啊，當中入邊有個死位啦，個死位就係、是、其實好多同學都唔係好知道，其實血液係組織嚟嘅 ，OK？ 因為佢哋覺得組織係一嚿嚿嘅 ，OK？ 但血液係組織嚟嘅 ，OK？ 咁啊，亦都你都會見到有啲咩低黏度咧，咁咧落到 A level 見過呢啲字啦，但係會考 DSE 冇見過嘅，所以你就真係想話俾聽樣嘢，其實落到去真係準備呢個考試，其實大家要點樣處理呢？唯有是第一樣嘢睇多啲，同埋當中入邊又係討論。咁落到去成日都用討論呢個字眼 ，discuss 呢個字眼，好多同學都係掌握唔到咩叫 discuss 嘅話咧，即係多個層面去討論，咁你都會見到好多層面嘅 ，OK。所以其實大家又要諗清楚一樣嘢，突然間出到喂高度專門化喎，咁樣落到去真係嚇死班考生嘅。所以呢一度大家就要留意翻一樣嘢，唔好俾啲題目嚇親你自己，影響到自己嘅表現。好啦，跟住去到最後一題啦。咁咧呢條題目咧都唔多講啦，討論同埋論述啊嘛。咁啊討論同論述，咁頭先講咗 discuss 啦，同埋 discuss how 啦 ，OK。咁落到去唔多講啦。咁啊當中入邊頭先都講咗啦，但係當中入邊你好明顯見到咧，當你温書嗰時候，上面嗰條係易啦，下邊嗰條係難啲嘅。咁落到去真係喂，你見到同學噏身太位咁樣，突然間喺呢一個 DSE 考試入邊。其實落到去都好難噏到呢啲字眼出嚟噶嘛，即係落到去你見到2019年佢話呢個嘅基因位點咁樣樣，咁落到去好多同學噏唔出噶嘛，講真，咁呢條題目就係自花傳粉同埋以花傳粉嗰個嘅題目嘅衍生出嚟，促進嗰個進化嘅情況，其實考過嘅，所以當中入邊其實過去嗰十條 essay 我會點樣去處理呢？抱著一個温書嘅心態，温一啲 big concept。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啊，中觀而言，十年就睇曬咯。咁十年就睇曬嘅話，究竟睇睇嗰個嘅情況先。首先第一樣嘢，one essay 點 run？ 咁咪當睇下深入去每一課了解一下個 concept， 因為落到真係要咁樣 run 嘅。第二樣嘢，跨課題啦，比較嘅形式啦。頭先你都會見到過去嗰十年入邊，其實好著重於嗰個嘅比較嘅能力啦。OK， 同埋落到去討論同埋嗰個優勢嗰情況要處理嘅。不過呢度都要提翻大家一樣嘢嘅。咁其實就係、是、首先第一樣嘢，邊個課題係大熱咧？過去嗰十年嗱，咁你會見到我有 essay 啦、integrated 啦，同埋 essay total 嘅。咁其實就係、是、你都會見到一樣嘢。過去嘅統計入邊咧，我都統計過 paper 1A 同 paper 1B 啦。OK， 出過嘅最多嘅課題加起曬佢啦，就分開咗有橙色同埋綠色嘅。咁啊，橙色嗰啲課題問得最多噶嘛。咁你都會見到咧 ，essay 咧啊，竟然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咧，第六課啊，咁啊廿六課啊，第八課、二十課啊，咁落到去不約而同咧，都會係考試局重視嘅課題嘅。所以只可以咁樣同你講一樣嘢，其實點樣去貼呢咁樣樣？如果從課題嘅角度嚟講，其實你都係温翻考試局常問嗰啲嘅課題嘅話，其實已經都搞掂。咁啊，當中入邊你會見到點解會有一啲 integrated 咧？即係因為有啲跨課題嘅內容出現啊嘛。OK， 咁亦都refer 翻，例如生態系統嗰個生態位啦，進化二入邊嗰個嘅variation 的問題導致到那個進化那個的變化啦。2013年就是問你那個的蛋白質在不同的範疇入面叫你寫一些例子出來嘛 ，integrated 的。所以當中入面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其實先溫了橙色嗰啲課題係點都有著數嘅。OK， 橙色嗰啲課題點都有著數嘅。咁落到綠色嗰啲課題咧，第二個層次去溫啊嘛。OK， 都有著數嘅。不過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咧，其實嗰個考試局重視嗰啲位咧，其實出嚟出完會再出，出完會再出嘅。所以其實都問一個問題，其實點樣去準備嗰個 DSE 考試呢？如果你真係憑呢一個貼題去貼中條 essay 嘅話咧，
我只會咁講一樣嘢，其實個風險好大嘅。個原因就係因為有咁多個課題，貼 essay 係好難貼得中嘅。以前 A level 都話叫做有咁多課題，有咁多條題目都容易啲 keep 啊。但係當中入邊，如果你話去到 DSE 個範疇入邊貼，係真係好難貼嘅。同埋當中入邊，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如果真係未温曬書嘅同學，哇！你真係走去貼條 essay 嘅話，貼十一分嘅話，俾曬十條你，你都未必貼得中嘅情況之下，浪費咗你時間。OK， 所以貼 essay 嘅話，抱著一個乜嘢嘅心態呢？真係抱著一個温書嘅心態。同埋依兩個表入邊提示翻你一樣嘢，攞零分同埋一分嘅同學都其實普遍都頗多。OK， 同埋落到去喺度下邊咧，如果你攞 U 至到 Level 3嘅同學咧，平均都係攞零至二分到嘅啫。平均最少啊 ，OK， 最少啊，又或者攞四嘅同學咧，最少攞三至四分，攞一半少啲嘅分數啊 ，OK， 所以你冒冒然走去貼一條 essay 係個風險係超大嘅 ，OK， 所以都係抱著嗰個心態，嗰個心態就係咩咧？都係抱著嗰個心態咧，當温書，真係當温書，同埋落到去温一啲 big concept。當你去睇條 essay 嗰時候，諗多啲比較呢一啲嘅性質、結構、功能、過程重要性，同埋落到留意翻個討論同埋嘅優勢，反而就係 one essay 入邊咧普遍嘅要點啦。好啦，咁其實過去的神有冇做過貼題嘅咧？其實都有嘅。咁喺其實咧喺2021年咧，其實咧都有個 final tips 俾同學嘅。咁有興趣嘅同學咧，就可以去翻片尾度咧睇翻呢個 final tips 2021年嘅。咁啊，當中入邊呢一啲就係過去的神入邊貼過嘅一啲嘅課題啦。咁落到唔中都好 ，long crack 咧都會中嘅。OK， 咁啊，當中入邊都希望幫到同學手嘅啫。OK， 咁落到你話2022年的神會唔會貼啊？咁樣樣，又或者你聽完呢個留言嘅話，咁有啲咩意見嘅話咧，大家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啊。究竟2022年的神會貼啲乜嘢 essay 咧？同埋落到去，如果大家聽完呢一個嘅 essay 論述題嘅分享嘅話，有啲咩疑問嘅話咧，歡迎喺下邊留言。咁啊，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手。如果大家聽咗咁耐之後，去到後期，大家都點個讚，讚一讚的神都好俾心機講完呢一個 essay 嘅論述題嘅。咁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手啦。拜拜。